話邊個買啊？如果你全澳門啲人都知就香港人冇啊，純香港人買咯。嚇賣俾香港人㗎。係啊，香港好多明星黑 sell 啊嘛，佢話賣翻俾香港人。邊個明星嚟黑 sell 過？講啦，你查得翻嘅。譚志強住喺嗰度啲人都好似見到好多嘢㗎嘛，嗰陣時。到而家都見到好多嘢。到而家都見到啊！嚟聽下使唔使？最近有冇聽到啲咩啊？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身邊有我師傅翁律師同埋本人楊雲峰律師。背書咩你？嚇？就嚟個背書啊！你而家就嚟個，就嚟個，就嚟個。翁律師，嚟過啦，精神啲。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身邊有我師傅翁律師同埋本人楊律師。係啦 ，OK，咁我哋今日咧，其實要講嘅案件咧，之前咧都喺澳門奇案會特輯度講過嘅，咁就係林東雄小朋友嘅綁架同埋殺害嘅案件嘅。咁啊，因為咧就我哋上一次喺嗰個書展嗰度咧就講咗個案件啦，好多人咧就嚟報料啦，咁我哋有啲新進展啦，咁所以咧今日就特別咧就講翻一集嘅。咁因為上一次我哋其實都唔係話好詳細咁樣去講呢個案情嘅。咁案件咧就發生喺1997年嘅1月17號。咁咧就係林家咧嘅小朋友啊，林東雄咧就喺屋企接到一個電話。咁個電話咧就話佢爸爸嘅朋友打嚟嘅。咁就話你不如叫佢落樓攞嘢。咁佢落樓之前咧，其實佢有同媽媽講，就話爸爸嘅朋友話落樓攞嘢，佢就落咗去啦。當時咧其實就係下晝4點鐘到啦，咁啊嗌咗阿細路仔落去攞嘢啦，就老豆俾嘢佢攞翻喎嘛。咁但係咧半個鐘咧個仔都冇翻上嚟啦，咁我媽咧都開始就警覺啦，咁啊周圍去揾佢嘅，咁啊打電話俾翻老公啦，即係個仔細路仔阿爸啦，咁啊問喂，你有冇叫阿仔落去幫你攞嘢啊？咁咧個阿爸就話冇嘅，咁已經覺得咧大家覺得好奇怪就冇驚噶啦。咁嗱，其實咧就佢爸爸咧就係做膠袋廠嘅，咁嗰間膠袋廠咧就好大間嘅，喺澳門嘅嗰陣時，咁係一個股東之一啦。咁當時亦都係揸 Benz 啦，咁啊97年嘅時候，咁就因為咧人哋認為佢家境係有錢，咁所以咧就係睇中佢個仔嘅咁樣。咁究竟係發生咩事咧？咁佢個仔咧其實嗰陣時就已經俾人哋綁架咗啦。咁亦都咧喺案發之後，即係4點鐘個仔落咗街之後，4點半唔見人，已經開始覺得驚啦。6點鐘個爸爸就收到電話啦，個綁匪咧就打電話嚟啦，就同佢爸爸咧就係要200萬嘅。咁咧打電話俾佢嗰個咧，其實就識咗個小朋友嘅爸爸咧10幾年㗎啦已經。咁咧就佢自己叫周漢文啦。46歲，就有個便利店定係超級市場東主嚟嘅。咁咧，佢哋曾經合作過做生意，仲要咧合作生意嗰個公司咧係搞過一個公司旅行，兩邊屋企咧都各自帶咗屋企咧係見面啊，一齊玩嘅。咁呢個姓周嘅人咧，咁我都抄翻好多佢啲資料啦。咁咧就發現咧，其實咧佢都喺賭場嗰度咧就做過嘢嘅。咁咧就有一個咧叫做大眼仔嘅賭百家樂嘅程式咧。都係咧，據聞咧就係由佢發明嘅。咁我唔識賭嘅，咁佢哋話百家樂啲程式咧好多唔同嘅名㗎啦。我俾你聽一聽。咁我聽我啲前輩講過咧，百家樂有幾條路嘅，大路啦、大眼仔啦、小路啦、曱甴仔啦，有幾條路噶嘛。全部路咧都由大眼仔度演變出嚟嘅。咁傳聞咧嗰條路咧就係由嗰個主謀發明嘅。所以叫做大眼仔，所以咧主謀當年其實喺賭場界都應該都幾出名嘅，應該好多人識佢嘅。咁上面咧就係一個咧知情人佢個報料嚟嘅，咁佢就話呢個大眼仔嘅套路咧就係呢個周漢文，因為佢個樣咧都大眼嘅，我而家知道佢咩樣㗎啦嚇，咁咧就係有啲似佢嘅，咁所以咧就係話佢做呢個套路嘅，咁而咧亦都揾到一啲訪問咧，嗰陣時喺賭場嗰度咧，佢有即係接受過啲訪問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呢個人咧當其時咧都係喺澳門咧都幾活躍嘅，而且咧佢犯案嘅時候已經有1000萬身家啦。其實佢自己本身都幾有錢啊咁樣，咁啊點解要犯呢個案呢？咁你就要講翻咧，同佢一齊同案嗰兩個人啦，就有兩兄妹，一個叫簡少棠，一個叫簡少玲，嗰陣時大概都係40零歲嘅。咁呢兩個人咧，其實就借咗周漢文錢嘅，咁大概係案發之前1-2年咁樣咧，就借咗周漢文130萬。咁佢就一路都唔還，咁周漢文咧就揾人咧去周圍貼街招貼佢哋。
咁啊，跟住佢哋就覺得咧就非常之冇面，咁於是佢又揾黑社會咧，就去翻呢個周漢文嗰個超級市場嗰度搞事。咁啊，卒之咧就搞咗好多嘢出嚟。咁搞好多嘢出嚟咧，咁呢兩兄妹就同阿周漢文講啦，其實咧你要攞翻啲錢好容易嘅啫。你淨係需要介紹一個你朋友嘅細路哥俾我綁架。咁我搞掂咗單嘢之後咧，唔單止還咗你筆錢，你仲有錢賺添。咁於是乎咧，呢個周漢文咧就衰到咧就揾晒佢朋友即係嗰啲資料出嚟，咁就俾佢哋揀。結果就揀中咗。係啊，阿林家。不過開頭佢冇應承嘅，但係俾佢逼迫之下啦，或者利誘啦，咁啊最後真係咧去咗嗰個叫永安咖啡室啊見面啊，咁啊即係俾咗睇咗一大堆嗰啲合照啊，其他照片咧，就見到其中咧，即係就有阿林呢個小朋友林東雄嘅照片啦嚇。咁佢揾佢其中一個原因咧，就因為呢個細蚊仔比較瘦弱㗎。咁嗱，我哋都查到好多關於阿林小朋友嘅資料啦。咁佢係讀培正嘅嗰陣時。澳門培正，澳門培正嘅。咁佢過咗身之後咧，咁澳門培正咧有啲報料人咧就話咧，澳門培正係有個紅蛇，用翻佢呢個姓洪，即係英雄嘅洪啦。咁啊都係紀念佢，因為澳門人情味好濃嘅。嗰陣時佢都係小學生，咁啲同學啊嗰陣時都好大打擊嘅，因為呢單嘢。咁佢咧就係比較文弱啲，咁啊所以咧就比較容易捉啊，唔係嗰啲肥肥大大嗰啲細蚊仔嚟嘅。咁咧就中意畫畫，咁啊中意咧就設計咁樣，咁亦都有游水。咁如果你揾翻晒培正嗰啲記錄咧，你會見到佢攞咗好多獎嘅，係一個好叻嘅小朋友嚟嘅。咁所以咧，佢哋揀佢咧就因為瘦弱啲，咁啊捉佢啦。咁啊，當其時咧喺1月17號就失蹤啦。咁夜晚咧就話要200萬贖金，咁個爸爸咧就話冇咁多錢，佢哋就話可以傾嘅。咁啊到18號咧又打佢啦，又係呢個周漢文打佢啦，又係去攞贖金啦。好啦，咁啊18號咧，周漢文咧就打俾佢爸爸啦，咁啊話喺度講數啦，話要200萬，但係講下講下咧。即係因為佢爸爸話我邊有200萬啦，咁阿周漢文話85萬都接受。咁但係咧19號同20號期間咧，之後嗰2日啦，即係曾經咧，阿周漢文咧打4次電話俾呢個爸爸嘅，咁咧要求啦，又調翻轉咯，又要求佢5日裏邊要籌到200萬。咁咧佢啊當然想，即係個爸爸梗係想同小朋友講個電話啦。咁啊，但係就遭到拒絕啦。咁咧，佢話聲稱咧，阿周漢文聲稱已經將呢個小朋友咧帶咗去內地啦。咁但係周漢文估計唔到嘅咧，就係林生咧就已經報咗警啦。其實林生接完第一個電話之後已經報咗警㗎啦。咁即係換言之咧，18號嘅時候，澳門嘅警察咧已經係接聽緊個電話，亦都係確定到係周漢文嘅身份嘅。咁但係一路就係跟蹤緊，就冇話即刻去捉人咁樣。咁啊一路咧就去到咧就25、6號嘅時候啦，咁就仲喺度吊緊睇下個細蚊仔喺邊度啦。到佢幾時拉佢啊？你記唔記得？其實透過電話記錄追查咧，佢係佢19、20都仲講緊啊嘛。21號首先就拉咗阿周漢文先嘅。OK， 好啦，咁21號拉咗周漢文啦，拉咗周漢文之後咧，咁就去問話啦。咁好啦，咁呢段時間咧，其實咧個細蚊仔有可能仲係生還嘅。咁去到咩時候覺得個細蚊仔已經係冇咗咧？嗱，就發生咗一件事，就係到25號、26號，即係拉咗佢4日之後。林家咧嘅爸爸媽媽咧，即係應該係好似係阿媽，咁佢就發咗個夢，媽媽發夢就發到咧小朋友咧就報夢，就話佢喺個屋村嗰度，個屋村好多人嘅，咁佢就知道屋村門口咧就有一對燈籠嘅，就叫佢嘅父母去揾翻佢咁樣。咁但係發散晒澳門都冇一個咁樣形容嘅一個咁嘅屋村。咁其實咧嗰個地方咧就係一個墳場嚟嘅。個細蚊仔睇到嗰個地方咧，其實就係澳門海灣花園嗰邊個墳場嚟嘅，叫氹仔沙崗墳場係嘛？係啦，咁而佢個主身位置咧，即係如果佢死咗之後，佢用佢嘅眼睇到咧，佢會睇到對面個墳場，佢會睇到對面個燈籠。咁而佢自己處身嘅位置咧，就係海灣花園。海灣花園咧前身都係一個亂葬崗，嗰一帶都係一啲嘅死人墳嚟嘅。咁就喺嗰個地方咧，就起咗呢個海灣花園。而嗰陣時咧，小朋友就已經處身喺海灣花園啦，但係嗰陣時佢已經死咗噶啦。咁應該就係21號拉咗周漢文之後，嗰啲綁匪就已經知道事發，即係東窗事發啦，俾人哋發現咗啦，咁就殺咗個小朋友嘅。咁而奇怪在嘅地方咧，就係拉咗周漢文之後咧，無論點樣去逼供咧，都冇辦法揾得到細蚊仔嘅下落。而周漢文咧喺嗰個時候就供咗姓簡嗰兩兄妹係嘛？係啊，咁啊即係21號啊拉咗周漢文啦。然之後咧就25、6號報夢喎，跟住27號咧就拉埋姓簡嗰兩兄妹啦嚇。
咁應該去到呢個時候，周漢文就供咗個兩兄妹出嚟啦咁樣。咁但係你拉晒呢班人都好咧，就冇辦法可以知道咧個肉心啊擺咗喺邊度，個細蚊仔去咗邊度。咁有個講法咧，就話佢哋係外判咗佢俾其他人去做嘅。咁而佢哋俾人拉咗之後咧，就截斷晒啲通訊啦，佢唔可能仲拎住個電話啊，或者係揾到佢哋啦。咁好啦，咁個細蚊仔就從此就揾唔到啦。咁啊一路去到案發之後嘅39日，即係1997年2月24號，咁就喺海灣花園嗱呢個重要嘅地方，其實就係正咧望住對面咧，就望到嗰個墳場係兩個燈籠嘅呢個地方嚟嘅。嘅12樓咧就揾到阿林東雄呢個小朋友遺體啦。點解揾到咧？因為咧傳出臭味啊，咁啊開始就會報嗰啲 security 即係保安啦，開門，然之後見到個小朋友屍體嘅嚇。咁其實嗰陣時咧，即係因為種種嘅鬼魂嘅問題啦，咁海灣花園好少人住嘅，十室九空嘅。咁嗰陣時多數都係賣俾香港人嘅，因為澳門人係唔會喺嗰度買樓嘅。咁嗰個業主咧，其實6、7個單位都係空置嘅。咁其中一個單位就係呢一個揾到阿林東雄屍體嘅單位。咁咧就個單位入邊咧係冇任何飯盒、冇任何床褥，乜都冇嘅。即係好顯然咧，個細蚊仔唔喺度俾人哋收埋嘅，係俾人喺嗰度殺嘅。咁你睇到當時嗰啲圖片咧，即係報紙登出嚟都好恐怖嘅，成個沖涼缸都係血嘅。佢就喺嗰度殺咗個小朋友，就用個膠袋勒住佢個頭。係有2個透明膠袋添啊。然之後頸部就仲有條繩勒住咗嘅嚇。係啊，雙手雙腳就俾繩咬腰綁住嚇，死因係窒息嘅。係啊，咁應該喺嗰度咧就估計都係，如果你話個細蚊仔上1個月之前嘅25、6號報夢咧，應該都係死咗一段時間㗎啦，即係喺呢個單位入邊發生咁樣。咁後來咧，咁佢哋就警方就已經掌握咗好多嘅證據啦。佢哋係告3個人嘅，就告周漢文係主謀啦。告呢個簡少棠啦、簡少玲啦，就告佢哋係即係從犯啦。咁到最拉尾嘅時候咧，即係根據我哋後來調查啦，我哋識咗一啲法庭入邊嘅人員啦。咁佢哋就話咧，嗱，成單案你睇一睇個證據咧，周漢文係有直接打電話去俾林爸爸嘅，所以佢打電話佢直接打嘅，走唔甩㗎啦。電話全部查晒出嚟，但係冇直接嘅證據證明咧，姓簡嗰兩兄妹咧同呢件事有關嘅。咁佢哋咧亦都係一路咧成個審訊過程咧，兩個係咁喊嘅法庭嗰度，係點都唔認嘅。咁到最拉尾嘅時候就冇辦法入罪嘅，最後就淨係得阿周漢文咧就獲即係判監啦。判咗16年，同埋要賠償死者家屬60萬嘅。咁至於姓簡嗰兩兄妹咧，法官係咁樣講嘅，佢話如果你哋冇做咁啊固然好啦。咁但係咧，雖然係今次冇辦法告得入你，唔代表你真係冇做嘅，你自己心入邊知啦。咁其實都對佢十分之有懷疑嘅。咁呢兩兄妹後來咧就案件結束咗之後咧，就冇辦法再喺澳門立足啦，咁啊移咗民嘅。咁我知道咧就好似係先後過世咁樣嘅。咁嗰個妹咧，佢喺洗頭嗰個地方咧，就係澳門街嗰個新格蘭洗頭鋪啊。佢喺嗰度洗頭嘅，同我媽嗰間洗頭鋪一樣嘅。嗰度嗰啲師傅講俾我聽咧，就話佢哋移咗民。咁後來咧就過咗身咁樣嘅。咁啊，至於周漢文咧，佢就放咗監噶啦。咁佢放咗監之後咧，佢就去咗一間茶餐廳嗰度做嘢嘅。咁我亦都咧係追查咗喺邊一度嘅。咁我亦都咧就揾到佢咧，原來澳廣視咧就訪問過佢嘅。咁咧就嗱，我就唔方便成個訪問出，我都打少少格。咁佢咧就上咗呢個澳廣視訪問，佢咧就以一個年長人士咧受聘嘅嗰種嘅艱辛歷程咧，就喺度就做訪問嘅。佢冇講到自己咧係釋囚嚟嘅。咁佢就講話以咁大嘅年紀去揾工啊好難啊。咁嗰個係一個叫做社會福利機構。咁佢哋咧就做咗一間茶餐廳，就係俾啲長者喺嗰度服務嘅。咁佢就喺嗰度嘅主管。咁但係過咗一段時間再揾咧，佢就已經唔喺嗰度做嘢啦。咁啊，仲有咧，我哋仲揾到一啲嘅資料啦，即係有啲人報料咧，就講下林東雄個名點嚟嘅喎。林東雄呢個名咧，其實就係由林東呢個人名嚟嘅。咁林東呢個人係咩咧？佢就係東井圓佛會嘅一個創辦人。佢個綽號係咩啊？慈善活佛啊！慈善活佛啊！咁咧就佢喺澳門咧就創辦咗呢個慈善機構啦，就東井圓佛會啦。喺中國即係中山坦洲有分社啦，溫哥華有分社啦。咁係一個好大嘅慈善組織嚟嘅。咁佢係一啲民間信仰加埋佛教啊咁樣各樣嘅嘢啦。咁而咧嗰陣時有個講法咧，就話林東雄嘅媽媽咧就好相信呢個活佛嘅。咁佢係好多時候你有病啊，或者係想生 BB 啊，咁佢就會幫到你嘅。咁好多啲不孕嘅人咧，去咗佢嗰度咧，就去拜佢啦，去拜訪佢啦，即係請教佢啦，咁就會懷孕嘅。咁所以就話好尊重佢。咁佢而家呢個東井圓佛會咧都仲喺度㗎。係仲喺澳門嘅，係一個慈善機構嚟嘅咁。咁而咧就仲有一啲人報料咧，就話咧呢個林東先生啦，呢個慈善活佛咧就好多人揾佢幫手改名嘅，有細蚊仔揾佢改名嘅。
咁但係咧，久而久之咧，就有一個情況發生咗啦。因為咧，佢好中意將啲人個名係改埋做孝文嘅。咁你去揾親佢改名，佢就改你個名做孝文。男女都係啊。多數我諗應該係男仔，咁所以咧就嗰段時間出咗好多陳孝文啊、林孝文啊、周孝文啊、史孝文啊，全部都係孝文。咁於是大家就咁多孝文之後，大家就咁原來就你係東井圓佛會嘅信徒啦。係啦，即係全部就改孝文，咁啊就係好方便，咁所以就呢個咧亦都係即係一啲我哋即係揾翻嚟有關呢個案件嘅周邊嘅一啲花絮嘅資料咁樣。咁就到而家為止咧，都冇人知道咧，究竟仲有幾多涉案嘅人咧，就未被繩之於法嘅。我哋知道嘅咧就係周漢文出咗嚟啦，咁啊，亦都知道咧就係呢家人咧，即係阿林東雄嘅一家人啦，即係佢仲有個妹嘅應該，即係仲有一個細蚊仔嘅。咁佢哋嘅屋企人咧就應該去咗美國，離開呢個傷心地啦咁樣。咁林東雄其實佢有兩個家姐，佢自己排行最細嘅，咁可能離開傷心地啦。頭先講佢哋成家咧都移民咗去美國㗎啦。係啊，始終都係一個獨子啦，即係得一個仔咁樣，咁都係好惋惜啦。咁細蚊仔仲係咁叻咁好嘅係嘛？咁我哋知道呢個兇手就放咗監啦咁樣，咁我哋查到嘅就係咁多啦，暫時跟進就係咁樣啦。好啦，我哋就講到咁多啦，咁咧仲有好多其他特別嘅花絮咧，不如我哋留俾咧譚志強博士咧同我哋一齊去傾啊。好，講到嚟呢度咧，我哋梗係又要有請譚志強博士啦，佢就係國際法學博士，亦係一個資深傳媒人，咁一定有好多內幕小資料咧，俾我哋知道噶啦。係啊，嗱，佢其實好難得咧，真人亮相啊！我哋而家成日喺 YouTube 都見到佢咧，就 Zoom 嘅，好即係好多時候會出現，但係咧你好少見到佢真係咁樣成個坐喺度嘅，因為佢基本上大部分時間咧，佢而家都係住喺台灣，係嘛？咁今日咧就好開心啊！澳門見到你啦，你其實澳門人嚟嘅噃。我19歲之前都喺澳門讀書嘅。你係咪澳門原住民嚟㗎？唔算，我係屋企就係中山縣。嗰陣時個香山縣崖口村人，咁就同孫中山隔離條村翠亨村嗰啲人係姻親嚟嘅。咁當然清末民初嗰陣時，特別清末，咁啲清軍成日嚟騷擾，咁一家大細搬晒落嚟澳門咯。因為我點解會講呢啲嘢咧？就因為我哋呢單案件咧，就牽涉咗一個墳場嘅。咁呢個墳場咧，而家咧就係一個屋苑嚟嘅。咁咧就啱啱所以講起咧，就其實原來咧，譚生話俾我聽，原住民咧就可以有權咧就去葬喺某啲墳場嗰度噶嘛，嗰陣時。嗱係咁嘅，嗰個叫做氹仔沙崗墳場。其實澳門都有個沙崗墳場嘅，就係而家澳門鏡湖馬路、賈伯樂提督街嗰一帶。咁以前嗰度有兩個墳場，一個而家仲喺度，就係舊西洋墳場。喺西墳馬路嗰邊嘅。咁另一個咧就係舊嘅沙崗墳場，即係鏡湖醫院面對鏡湖馬路嘅入口嘅右手邊咧，成個全部山墳嚟嘅。1930年代咧，就即係翻到澳門鏡湖醫院死咗，就搬到隔離嗰度葬咯。即係醫院同墳場咁近係方便起見，可能。另外仲有兩間機構方面負處理墳場嘅嘢嘅，一間叫藥山禪院，一間叫竹林寺，就負責就打齋超度嘅。咁如果你係西式嘅話咧，就喺西墳馬路個舊西洋墳場咧就揾教堂。咁但係呢個咧30年代之後就起晒啲骨，咁屬於華人葬嗰啲片咧，就而家起晒樓啦。咁另外就起咗個監獄叫史爐，知唔知啊？史爐監獄係。咁而家史爐監獄都拆埋變咗新華大廈。就咁嘅，係以前咧個監獄咧就係個市中心嘅，叫史爐監獄。咁我記得嗰陣時有好多啲笑話噶嘛。個史爐監獄其實就都唔係話好禁閉式嘅，嗰啲囚友啦嚇可以咧就喺個窗度望出去吹口哨撩對面啲女仔噶嘛。冇錯。所以好多女仔好怕行過嘅，因為佢哋就喺度上面不停咁撩嘅，撩成條街咁樣撩啲女仔嘅。坐監好悶啊嘛，你冇自由啊嘛。咁但係喺呢個澳門坐監已經好自由咯喎，可以撩女仔喎喺個窗度係嘛？咁係啊，咁唔理點啊，講翻氹仔呢幾個墳場啊，海灣坊以前叫沙崗墳場，就屬於而家個叫做高麗雅嘛，定咩馬路嗰度，嗰條大馬路個大馬路底下，同埋去到海邊嗰邊，即係海灣花園真係喺個墳場上邊起嘅。嗱，嗰個墳場其實就唔係一個我哋傳統意義上面嘅墳場嚟嘅，嗰度其實係一個亂葬崗嚟嘅。咁當年點解辟做亂葬崗咧？就喺1941年到1945年太平洋戰爭，或者叫做抗日戰爭晚期，澳門人叫風潮時期。澳門嗰陣一下湧咗幾10萬人入嚟，咁嗰陣時澳門嘅城區咧
即係你諗都諗唔到嘅，就係提柯高馬路即係高士德馬路以南，去到而家馬國廟個位嘅啫，用咗幾多萬人入嚟唔夠食。嗰陣時咧，有喺香港嘅前富商周梁淑儀嘅爸爸係啦，就炒貴米，100蚊一擔米，咁啊餓死好多人咯。嗰陣時澳門最唔係幾完全統計數字咧，除咗有啲人自己執咗自己撞翻鄉下，喺中山啊、珠海嗰邊咧，即係嗰啲叫咩合羅山嗰邊咧，大部分人就係死喺路邊嘅，就揾個木板車，就掟上木板車就推，用人手推嘅。咁啊一路推到邊度咧？推到而家新800半嗰個位，嗰個位就有個碼頭仔叫魚仔埗碼頭。就移咗一個碼頭就上咗平底船，由平底船就渡海，就渡到而家嘅北安灣，即係而家海灣花園呢度。其實海灣花園嘅成個灣咧就叫北安灣嘅。咁嗰啲屍咧就每日都幾十條啊、100條咁，就地就撞喺嗰度噶啦。所以海灣花園事實上係撞喺個亂葬崗集體墳場上面嘅。即係冇碑冇成，總之就喺嗰度處理咗為衞生問題啦，係咪？係嗰陣時係點樣葬咧？我睇翻啲文獻就係咁嘅，挖個大坑，咁然後一排屍抌落去，然後就灑石灰粉消毒嘅，咁然後再擁一層土，跟住又抌第二排落去，咁又灑石灰粉，又擁啲泥，咁啊擁個3層、4層或者5層，咁啊填平晒同路面齊平啦。咁啊算數㗎啦，咁所以當年海灣花園咧起嗰陣時啊，係要先起骨嘅。有冇起到啲骨咧？有，但係起得乾唔乾淨咧？根據我對澳門啲建築商都無良嘅習慣咧，應該就起唔正㗎。所以當時咧賣嗰陣時咧，為咗香港明星嚟黑 sell 㗎嘛。澳門人咧，佢有澳門親戚嚟問親我哋都澳門人，我都話度度可以買，海灣花園唔好買。因為好猛鬼嗰度，點解猛鬼啊？因為嗰陣時澳門東亞大學有時我哋從後山落嚟打，後山有幾個網球場嘅，我哋有時揸車嗰邊打網球場，夜晚7點天黑之後就揸車走會經過嗰邊噶嘛，哇！真係夜晚有輪光嘅，都綠色嗰啲鬼火閃下閃下㗎，冇呃你㗎。即係你親眼目睹過。係啊。我老豆後來都撞到嗰邊啊嘛，就嗰個澳門街坊墳場咯，即係山邊嘅澳門氹仔街坊墳場嗰邊咧，而家仲係有墳嘅，仲係有骨灰箱，但係咧墳地越嚟越少，所以亞地嗰啲墳咧，而家都要陸續要佢起翻出嚟，火燒咗之後就變用骨灰樽啊，骨灰龕啦，係咯。骨灰龕。就擺喺骨灰龕裏面咯。不過嗰邊係咁樣嘅，我媽咧一路咧連日頭都好咧，都話唔可以揸車行嗰邊嘅。我哋避開嗰度一帶嘅。即係其實如果你話由澳門翻去我媽住嘅地方咧，行呢邊係快啲嘅。但係咁多年都係唔準行呢邊嘅。因為嗰度曾經撞過差唔多10萬條屍嘅。10萬條屍啊！亂撞。咁好啦，咁你嗰陣時話邊個買啊？如果你全澳門啲人都知就香港人懵啊，冇全香港人買。嚇賣俾香港人㗎？香港好多明星黑 sell 啊嘛，佢話賣翻俾香港人。邊個明星嚟黑 sell 過？講啦，你查得翻嘅。劉志強講啦，講。反正嗰陣時買得好平嘅，嗰陣香港嘅樓已經賣咗300-400萬。邊個明星好想知啊？就海灣花園嗰陣時賣100萬到啫。即係1/3。咁但係澳門2房或者3房嗰度係。2房嘅仲平啊，70-80萬嘅，3房先賣到100萬。結果後來入咗貨之後咧，賣完翻出去冇二手盤。因為你係得翻香港人幫你買啫嘛，要咁樣講。係啊，仲喺咪度㗎海灣？喺度仲喺度啊！咁依家又點咧？二手市場活躍嘛？以前我因為喺澳大兼貨嗰陣時，佢下邊有間酒吧㗎，幾好㗎。我飲個酒吧出入水㗎，仲有個商場底賣嘢㗎。咁而家商場就變咗賣汽車啦。仲有啲家私鋪啊，或者裝修鋪，仲有個攤位去接 job 咯。我最近都去過嘅，因為我拍咗啲片翻嚟嘅。嗰度有一間叉燒叫拖地叉燒嘅。咁拖地叉燒嘅意思咧，即係佢吊晒啲叉燒喺度，好多蜜糖，咁佢一路就啲滴落去地下嗰啲嘅液體啦嚇，即係嗰啲蜜糖就黐住個地下，叫做拖地叉燒，好出名，好好食嘅，都喺嗰度嘅。反正嗰度我哋以前係嗰邊，因為我哋澳大有關係啊嘛。嗰陣澳大已經收購咗啦，90年代。澳大1990年就俾澳門葡國政府收購咗，就從澳門東亞大學改成澳門大學咯。
咁嗰陣時我有緣要上下堂啊，開下會啊，都會經嗰邊，但係盡量就唔好夜晚行咯，因為嗰真係鬼火，閃下閃下。咁住喺嗰度啲人都好似見到好多嘢㗎嘛嗰陣時。到而家都見到好多嘢啦。到而家都見到啊！嚟聽下使唔使？最近有冇聽到啲咩啊？最近冇乜點聽到咩嘢咯。啊，到而家都有嘢。到而家都仲有嘢㗎，因為你知唔知佢啲屍體都磷質咧，佢慢慢會通過土壤嘅腐化咧，屍體會腐化啦，土壤會吸收啦，佢又慢慢滲翻上表面，咁啊升出嚟上嚟嗰陣時，咪有啲鬼火咯，即係磷光咯。科學係咁解釋嘅，我睇過係。咁即係唔係鬼啦，咁即係物質啫。但係亦都有好多傳說啊嘛，我知道係咪應該？你問我就唔驚嘅，但係問題咁你唔係一個人去打波，咁有人信呢啲噶嘛？傳說就好多嘅，你睇翻報紙都有啊，亦都好多澳門人咧，即係上次我哋都有講過呢個林東雄嘅綁架案啦。咁入邊都講海灣花園，其實個小朋友出咗事之後咧，佢係報夢俾爸爸媽媽，係嘛？咁佢就而家喺個屋村嗰度，屋村門口有一對燈籠。咁啱啱嗰陣時咧，就嗰個墳地嗰度就有一對燈籠啊嘛。後來而家都攞走咗對燈籠啦。因為後來房唔吉利啊嘛，啲人一見到諗起呢度以前墳場啊嘛。因為嗰度叫沙江墳場以前，後來就慢慢收翻晒啲地翻嚟，就起咗啲骨。咁起到俾我嗰個葡國佬時代嚇，起唔起得乾淨，我一直好懷疑嘅啫。咁然後就賣俾發展商去嗰個就係去起樓噶嘛。咁發展商都有做法事嘅嗰度。咁但係做完法事，我啲澳門本地先嗰陣澳門澳門葡國政府點鬧咯？佢臨回歸前咧就起咗好多樓，特別係居屋添。即係澳門就叫經濟房屋，香港叫居屋。咁係咁賣平賤咁賣，最平好似北區保利達嘅18萬都有啊，22萬又有啊，而家升到5、6、8萬啦。係咪？咁而好多澳門人就係嗰波發咗財噶嘛。咁我有咁多其他選擇，我點解唔住翻澳門半島先？我點可以走到山卡拉咁遠，仲喺以前嘅亂葬崗度買樓先？因為嗰陣時就話有啲人買咗之後咧，夜晚翻屋企，咁啊打開自己道門，就見到入邊一家大細喺度食飯，咁啊以為行錯咗路，閂翻埋道門，諗下咦唔係我屋企嚟嘅喎，再打開入邊冇人噶嘛。咁同埋就有啲裝修師傅又見到啲白影經過啊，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嘢咯。正常我覺得正常喎，因為嗰度不嬲就鬼氣深深噶嘛。你啲亂葬崗同一般嘅墳場最唔同嘅地方咧，一般墳場你真係暴斃嘅人係少噶嘛。咁你亂葬崗死嗰啲冤魂怨氣好深噶嘛。雖然話就話而家都40、50年啦，咁應該投晒胎，咁但係有啲冇投胎嘅。唔肯過奈何橋嘅，得閒走翻出嚟喺你面前陰陰陽陽，呢種可能係有嘅喎，真係。咁同埋呢單案件咧，我想問下啦，因為咧就有講法就話，當呢個案叫做綁架案發生咗之後啦，咁啲報紙咧大家就合埋就唔好講呢單嘢住嘅，即係冚住先，因為其實報紙係第一個收風收到綁架噶嘛，知道噶嘛，但係佢哋冇即刻登出嚟噶嘛。呢個係我哋行規嚟嘅，香港澳門一樣嘅。係咩？講嚟聽下。行規就咁嘅。你只要係綁票案嘅，無論個被綁對象係大人細路，甚至10話北射都好，原則上咧一日未確定嘅人質或者佢條心嘅人身安全咧，一日都唔報得嘅。一驚咩咧？驚撕票。即係呢個行規嚟嘅，大家自律嘅。你睇香港嘅張艾嘉個仔俾人老笠嗰次都係咁啦，係人都知佢俾人綁架㗎。博先嚟咗集團有個太子女又係俾人綁架嘅，好似係啊！你張艾嘉嗰單咪咁咯，佢個仔喺九龍塘俾人綁票，我哋全世界都知道，我哋記者一個都冇人報。呢個係行規嚟嘅，大家係咪咁？係啊，係新聞嘅基本道德之一嚟㗎。不過我記得張艾嘉嗰單好似係咁喎，係有冇報道個全名，即係嗰個受害者嘅全名，但係咧就好似好多記者曾經係好激烈咁跟蹤過成件事，警方點調查？藏心地係喺酒店佈晒喺門口啊，咁樣我好似有件咁嘅事喎。係啊，係咁咯。但唔係話唔可以去講嘅咩？咁又去報？佢嗰次係咁嘅報導同埋你去採訪係兩個層次嘅嘢嚟㗎嘛。你作為一個前線記者，你係有責任去匿埋去偷偷睇下警方點樣破門而入，救條心出嚟㗎嘛。即係等於打劫銀行一樣啫嘛。寶山銀行案都係咁㗎，你一定要喺現場揾棟大樓揾個窗口，呢個裏邊揾啲長炮影啊嘛。即係話唔報呢單嘢出嚟住，但係咧就唔代表你唔去跟晒成單嘢。係啊，
呢個係兩個問題嚟噶嘛。即係採訪方面咧，你仍然要跟蹤呢單案，但係你就唔能夠報導或者好仔細地報導，連名帶姓啊、乜人物人啊，而家住喺條心喺邊間酒店啊，呢啲係一定唔報得嘅。因為台灣係試過一單叫做《民生報》《大成報》，就報導白冰冰個女叫白曉燕案，咪咁咯。我阿媽白冰冰攞住啲錢拎到桃園市個電燈柱放低，個女都未放，話就已經全台灣報紙、電台、電視出晒街，跟住夜晚就撕票咯，跟住就漏夜玩咗3日，就喺條水渠，即係農田啲水渠裏面發現一個16歲嘅靚妹嘅屍。係咯，即係如果呢個係一個道德守則，係你嘅專業守則，咁佢點會錯嘅咧？咁又係。咁反正就係、因為台灣咧嗰陣時，由於蘋果一週刊啊、蘋果日報都啱啱登陸，報業競爭得太犀利，明明知你有咁嘅守則，但係有人唔守。係啊，咁嗰陣時都係嘅。蘋果同埋一週刊佢哋嘅出現咧，就係令到成個傳媒生態變晒噶嘛。係啊，所以你但係香港大家都仍然掌握住呢條底線咯。你啲台灣佬不嬲都無法無天㗎啦。你睇而家台灣啲政治都知㗎啦。喂，你跟住翻唔到台灣喎？你而家你喺台灣㗎嘛？嬲到台灣係人都鬧，國民黨鬧完就鬧民進黨，民進黨鬧完就鬧柯文哲。你跟住鬧下，香港、澳門、台灣全部周圍都唔去得，你去非洲啊？唔會，咪翻葡國咯。你翻去地摩都要。馬地拉島啊！梗係走去仙度啦。賭場嗰度住啦，好食好住有海灘。嗱，葡國最好住兩個，一個仙度啦，一個就花爐，有沙灘、陽光、海灘，乜都有。你又識講葡文？是啊。Fala Eu sou posso falar português. Fala português. Eu falo pouco português. Obrigada 啊！你真係今日嚟幫我哋手下咁。Sou português. Eu sou português 啊！Eu sou chinês 啊！翻譯啊，唔該。即係我係葡國人嚟嘅，我係識講葡國文。我話你係葡國人啊，你唔係中國人係嘛？我兩個雙重國籍咁大佬，我係先做葡國公民，先做中國人㗎。即係其實澳門好多人都有葡國護照嘅，咁所以咧就大家就比較和諧啲。有咩唔啱咧？學你話齋啊，去歐洲咯。係，仲有葡國係最早一批入北約同歐盟嘅國家啊嘛。我哋可以免簽證、工作簽證乜都唔使㗎。即係而家英國退出咗啦。以前包括英國在內，歐盟30個國家。隨便打工都得㗎，從南歐到北歐，北歐到西歐，西歐到南歐，即係西歐到東歐。而家只係得英國唔打得工啫，因為英國而家退出咗歐盟。咁所以變得澳門人和諧好多㗎喎。因為唔使同你拗，又唔啱我翻葡萄牙，即係咁樣嚇。仲可去巴西咧？係啊，仲可以去巴西，因為識講一樣差唔多嘅話。我哋而家去巴西監可以去耕田已經夠新穎啦，呢樣嘢去咗地滿耕田坐監可以去耕咖啡田咯。係咯，分分鐘賺錢添啊！而家個最大嘅咖啡商就係我澳門人喺地滿，喺我澳門嗰邊投資嘅。咁澳門仲有一樣嘢好特別嘅喎，嗱，好似咧呢單案咁樣啦，即係林東雄案啦，咁啊有一個姓簡嘅兩兄妹啦，另外一個就叫周漢文，個周漢文係放咗監嘅，放咗監之後，你知澳門幾細㗎啦，大家就已經知道佢喺邊度做嘢啦，咁啊澳廣視仲訪問咗佢添喎，啊仲上埋電視添喎，好似冇嘢咁喎，咁其實好多呢啲殺完人之後出翻嚟嘅人，都其實係喺個社會中大家都知，大家就詐你睇唔到咁嘅喎。澳門人係咁嘅，澳門人唔係親戚，就係同學。就係同事或者係識外面識得嘅朋友，個人際關係咧，其實就係一條漁村嚟嘅。成個精英階層係得嗰幾千人，全部住喺新馬路兩邊，喺嗰度長大嘅，你知啊？所以變咗大家都見怪不怪。講難聽啲啦，你賭城都做咗100幾年啦，賭城基本上4樣嘢嘅啫嘛，黃賭毒黑，咁你有咩未發生過啫？係咪先啦？所以你犯咗，好似我有個同班同學小學嘅斬死人，初中都戒咗個地盤，咁地盤後來幾年後76、77突然喺街邊撞到佢喎，我就問佢喂，翻嚟啊？你判咗10幾碌嘅喎，點會出現翻嘅？佢話冇嘢啊，地盤俾印尼軍隊打落嚟之前咧，我坐咗上澳門號翻咗嚟咯，咁翻嚟都唔使我坐埋後邊嗰啲咯。
咁俾我出嚟打翻工咯。係啊，澳門係真係對呢啲殺人放火其實都比較輕判嘅，即係如果比較香港啊，大陸更加啦。係啊，咁所以係澳門唔會歧視犯罪分子啊，因為講得難聽啲啦，其實澳門人個個都有罪，點解咧？你係靠開賭場食到而家噶嘛？合法嘅賭場係合法唔等於合道德喎，罪係一種道德問題嚟嘅喎。呢個係旅遊業一部分嚟嘅喎，真係。咁你有冇犯罪先？係哦，你咪真係法律上你冇犯罪，但係道德上你肯定有犯罪嘅，包括班神父啊、修女都係犯罪啊。點解咧？喺99年澳門組織章程仲生效之間，即係未有澳門基本法前咧，澳門神父修女啊係照翻個軍階嚟出糧嘅。咁咩叫軍階啊？即係你係少教、上教嚇，佢照軍隊嗰個階級俾即係錢嘅咩？神父都有好多級嘅咁。係啊，佢係用軍隊嗰個等嚟係啦，計啊。咁跟住咧就政府撥錢俾你嘅每個月嘅。咁但係神父每個月咧就一般嚟講，先俾教會個或者個收會俾你咧，就一個月俾3000蚊到4000蚊俾你嘅，自己做零用錢使嘅。其他多出個萬幾人咧，嗰陣時萬幾好多喎。即係政府俾嘅軍隊嘅計算咁啊，方法教會食晒噶咯。哦，因為你神父啊、修女係冇私有財產噶嘛，因為你要發3大願噶嘛，神貧啦、獨身啦同埋順從啊嘛。咁佢啲錢邊度？澳門葡國政府啲錢邊度嚟啊？咪有唐新賭場稅嗰攞翻嚟咯。咁你話佢有冇罪咧？話咁所以咧，即係講到有冇罪咧，個周漢文咧，我就睇到佢成個節目過嘅，佢就上電視，佢咧就係咧以一個年長嘅人再投入社會做工，咁佢仲做咗呢個茶餐廳嘅一個即係主管人物，咁啊成個節目咁樣出嘅，咁啊完全好似冇嘢咁樣嘅，咁即係大家亦都對呢件事冇嘢咁樣嘅，咁呢個就澳門嘅社會就係咁樣啦，即係文化真係咁樣啊，就係咁樣啦，容忍度好高。係啊，容忍度好高，但係就可憐嘅就係話咧，死者嘅父母咧就唔係咁樣啦，死者父母事發咗之後咧冇辦法再喺度住落去啦。都離開咗移民走咗嘅，好似係咪？係啊，就好痛苦咯，即係所以你睇到有兩面咯，呢個又係。反正澳門呢個社會係好奇怪嘅，你唔能夠用一般香港人或者大陸人或者台灣人甚至海外華人嗰啲思維邏輯去睇呢個社會咯。而家呢個社會嘅墮落嘅原因來自香港，而上升拯救嘅原因都係香港。點解呢？因為澳門以前有一個國際貿易中心嚟啊嘛，係全中國最大嘅對外貿易港啊嘛。咁但係香港一開埠，184年開埠，生意走晒過去，係咪？啲精英人才包括土生佬嗰啲印刷商啊，都走埋過香港，即係菲能地家族嗰啲都走晒過香港。你乜嘢人又冇，錢又冇，咁於是咪諗其他嘢揾水咯，揾下。由於路徑依賴嘅關係，發覺咦，香港人唔做嗰呢一範博彩旅遊業，我有得發展喎。咁於是咪慢慢走上而家一個以博彩旅遊業佔咗成個政府嘅支出60%幾嘅呢個社會咯。咁你博彩旅遊而家旺盛嘅，咪走上好似拉斯維加斯啊、蒙地卡羅啊、大西洋城啊嗰條路咯。你一定得黃賭毒黑一定跟住嚟㗎。4位一體咁嗰個，比我哋主耶穌仲多咗一體㗎嘛，真係。咁啊，今日咧都攞咗好多料嚇，咁啊亦都學咗好多嘢，咁啊多謝晒你啊，譚志強博士，多啲翻嚟澳門啦嚇，好掛住你，我哋個個都。咁啊好啦，咁啊我哋中意我哋嘅節目，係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 同埋仲要 subscribe。